啟德體藝館停車場，唔知揾唔揾到啊？冇開到隔離啊！好，兩邊都冇嘢嘅，攞直少少 ，OK， 記得。仲未揾到我，落去下邊揾下我應該要揾嘅地方先。嗱，個車溫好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陌生人 Hello。好啊，地方就揾到啦。搜尋。導航已經設置，準備出發啦。全程11公里，大概需要16分鐘。掉頭，然後100米轉左。OK， 好啦，開車啦，啱啦。好。即將掉頭。掉頭。掉頭。好啦，出發啦 ，Hello。有少雨啊，今日有少濕濕地，呢度冇新聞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啊，開到閘先，睇下咩情況先。OK， 好，出發。不知不覺。行條新隧道今日啊！經過迴旋處，喺第3出口駛出，即將經過迴旋處，喺第3出口駛出，往7號幹線方向行駛。手機衛星定位信號弱，要為你開啟高德智能定位。經過第2出口。駛出迴旋處，往7號幹線方向行駛。今日行軍艦隧道，呢條路靚啊，好靚啊！點解行唔行呢條路咧？有水啊！好。錄緊啊，都拍緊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我係新人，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啊 ，Hello。今日睇燈咧，咁啊早上咁啊去返啟德體育園嘅停車場，睇下咩情況。500位後有距離接近路口。
線房，好似係搞錯咗喎，仲未揾得條路喎。一早就冇車去九龍東啊！前邊呢個禁學㗎，唔入得嚟㗎。呢度學生即係揸車唔入得嚟。然後100米向左前方行駛。禁學㗎呢啲度，咁啊揸得多咧，我自己深信咧，嗱呢啲彎好急嗰啲 S 彎咧，真係嘅，唔好俾人推住就夾硬去，唔需要嘅，慢少少，冇乜。如果唔係好清楚就輕輕扶住個迫力，係啦，唔好揼油過啦，你揼油咧會波歐㗎，係啦。而家你到呢度差唔多出冇力啦，上去少少你咪俾少油，跟住呢度咧就限速80，我哋行70啫，咁啊打燈。嗱，出去之前就慢啲車，呢邊留意住有冇車喺後邊嚟。嗱，望清楚領頭，嗱冇問題啦。OK， 再另一次頭跟住出啦。OK， 再望一望啊。OK， 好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就6點11分，咁我哋就揸架車去東九龍啦。啟德體育園嗰邊泊下車，睇下咩情況係啦。咁睇下個新停車場靚唔靚啦，咁P 牌仔度都去下啦，係啦。咁多謝各位嚟到呢度武俠新聞，咁我就專心揸車啦。咁路面都影到我點樣揸嘅。今次我哋又擺啲其他角度嘅鏡頭，影下阿班人有冇啲錯誤嘅嘢啦，同埋一啲速度嘅嘢有冇即係限制住，有冇即係點樣控制住佢啦。嗱，而家咧輕輕俾住油咧，差唔多到70啦，咪標70啊！你就要嗱一過咗，你的咁多，你要鬆腳噶啦，啱唔啱先？咁開始一路嘅車一路飆落去咧，就會快嘅。呢度咧就踩少少迫力咯，控制住呢一度咯，控制住左右鏡喺中間咯。OK， 咁左手邊咧就係香港島噶，行東隧嘅呢一邊。咁呢度過香港都好快嘅。咁呢一邊咯，咁行過噶啦。梗係呢邊要收錢啦，係嘛？咁我跟行條唔使收錢㗎啦。咁一路行啦，咁車速呢度限80嘅，咁我行70、60零啦。你睇到個咪標，其實就大家都睇得到。咁即係有時你會落車會快嘅，咁你起碼有個意識嘅，有個意識會收掣㗎，啱唔啱？望下，成日都望下個咪標，究竟個咪標啱唔啱？我自己個速度感覺係點樣，係嘛？即係有時望得多，亦都有啲產生啲問題嘅。唔望又產生問題，咁你好快地望一望啦，睄一睄0點幾秒睄一睄佢咯，係啦，係嘛？即係喺60同80之間咯，70就冇顯示出嚟噶嘛。咁呢啲車佢有啲係可以顯示，前邊有個電子嘅係可以顯示嘅，但係會收人造衛星，佢先至能夠顯示嘅。嗱，前邊咧就減速開始，有減速帶，呢度咧。50隻嘅車，嗱而家跌到50，50零 ，OK， 嗱50，地下有標誌，睇地下標誌啊 ，OK， 好啦，提升速度啊，好慢啫而家，得40嘅啫上車，咁條路比較窄啲啦 ，OK， 嗱記住啊，唔好入咗巴士區嗰邊啊嚇，巴士專線喺呢邊小心啲，唔好過咗去啊呢邊，左手邊呢度唔好過啊。因為我行過噶啦，我清楚啲咯。OK， 咁前面有個迴旋處 ，OK， 好啦，唔好過線啊呢度啊，唔好越線，好啦，慢慢睇下後邊有冇車 ，OK， 如果冇車咧就可以過啦。咁有車，咁唔過嚟嘅，咁我咪過分啦。嗱，行翻條外線啦 ，OK， 好啦。一路過，跟住打燈入翻呢一度，係啦，預早打遲咗燈，應該過呢個路口要打噶啦。OK， 熄燈，咁再望下左邊，係啦，呢度有讓車嘅。
OK 都要望一望啊！人哋讓，人哋衝出嚟係嘛？呢啲全部都要讓㗎，小心啲啊，係嘛？佢衝出嚟，佢唔讓係嘛？睇唔到你咪賴嘢咯，啱唔啱啊？你唔使揸得快嘅，咁你係嘛？你揸得慢，你仲可以有咩可以錯咗補救係嘛？唔好阻到人啦，係咪先？咁啊綠燈，我哋繼續去。嗱前邊咧有個維修打燈 ，OK， 好啦，轉頭 OK 過咗先，翻埋喺埋面，睇下有冇車出啊？呢度啊 ，OK， 嗱呢度唔 cut 得埋啊，嗱呢度唔 cut 得埋啊，得啦，熄燈啦，呢度有條長實線，係啦。好啦。OK， 得咗先。嗱，前邊就呢邊啊，直行就唔得啊嚇，有盞孭仔燈喺度，咁大家就要清楚要知道先，係啦。咁啊有着燈嘅，係啦，睇住先。哇，佢啲燈好光，後邊嗰架車好光。睇住啲燈啦嚇，右邊就有車嚟緊，出邊都好大風，有少少雨。OK。好，繼續。OK， 留意下有冇啲唔妥啊？有冇開車頭燈啊？因為而家都要着車頭燈，咪暗啊！而家6點幾啊。好，綠燈開車，冇偷步，係啦。呢度綠燈喺度過，慢啲啊！呢度啊，慢啲。睇下右邊有冇車嚟，加速啦！呢度要。好啦，冇車 ，OK 出。好，另一次頭 ，OK 出。呢度就限80嘅，咁我大概行70度啦，係啦 ，OK 啦。嗱，唔開燈，佢冇開燈啊！前面架車啊，佢啊連尾燈咩燈都冇㗎，咁啊應該咁嘅天氣應該要開燈咯，我知道。唔使俾油啊，車都去到70，哎呀，60零啦而家。好啦，前面去土家灣轉左，喺土家灣入嘅嗰度，係啊，要行去土家灣嘅。咁啊呢邊靠晒左啦，個導航教你靠晒左嘅，土家灣嗰邊入㗎嚇，啟德體育園嗰邊，行到木廠街嗰頭嘅。俾個燈信號係嘛？咁你人哋就肯定唔會搞錯啦嘛，係嘛？好啦，前面係50㗎。哦，唔係喎，呢一邊就九龍灣就50，呢邊70嘅。前邊修路50米啊！主路小心啲啦，咁啊右邊有車出 ，OK， 冇車，咁啊好繼續去先，係 ，OK， 加一條啦 ，OK， 加一條。
50㗎咋，冇咁油啊！呢度慢啲啊，靠晒左啊！呢度啊，轉入啟德隧道，全長1.2公里。請注意，出隧道後即刻我哋去木廠街。嚟到土瓜灣啦 ，OK， 紅燈好啦，揸住個軚盤啊，轉左。佢轉左咧，就要睇翻清楚啊。OK， 一路拍緊。嗱，我哋轉左，咁啊跟住佢啦，就好快呢度到啦。前面有人呢個紅綠燈啊，轉左。咁睇下睇翻燈啊，唔係話佢轉左你轉左，大家睇翻燈你，因為成日講轉左你就好自己轉咗冇睇到燈入變咗衝燈危險啊。OK， 睇燈啦，嗱綠燈仔斬下，黃燈就開始嚟啦。OK， 紅黃燈 OK， 跟住 OK。睇下先點樣行先。有雀仔，哇！雀仔，哎呀，做咩雀仔？過翻呢邊先。個場館喺前邊。喺前面多個交通燈保持直行。400米後到達目的地，前面交通燈路口直行。得啦，前面㗎。交通燈直行。知道，未行得，而家未行得。好啦，係咪到 ？Hello， 咁啊，試下先啦。OK， 前面有人係啦，正前方嗱呢個路口都幾複雜喎，哇！幾條八爪魚咁樣入去喎，呢度直行啊，佢叫啊。OK， 綠燈，好，冇車，慢啲，保住呢條線道，一線道係啦，隔離二線道有車超過㗎啦。打一條燈嗰先，好啦，過埋咯。直行過當前交通燈，然後90米到達目的地。等陣啦，過返嚟先。好啦，再 cut 一條咯，呢度喎。好啦，嚟到停車場啦。OK， 哇！OK， 好。體藝館停車場，有位。體藝館上落客，體藝館入去停車場玩下先。好，入體藝館先，好啦。OK。
開翻眼燈仔先，開翻個 cam 先。好，睇下先啦。哇！呢度都好矮喎個停車場啊，我試下先啊。好，繼續啊。OK， 咁啊行條外線啦。係啦，我哋唔急嘅。佢兩條線可以俾錢嘅呢度，我睇過佢兩條線可以俾錢嘅。唔好過線，好啦。OK， 好啦，好 OK， 咁樣咧，我哋咧就俾錢先。等陣啊，俾咗錢啦 ，OK， 搞掂咗。OK， 入翻去先。好，咁啊，過一過先，停一停先啊。好，直行㗎，呢度唔好 cut 過去啦。呢度 cut 過去得㗎喎，原來呢度。哦，原來好多叉電位好靚啊，兜下圈先喺度，咁啊當係帶大家遊下呢個啟德體育園呢一個場館啦。我唔係泊車，泊車可以喺呢度練下泊車咯，都幾好嘅。咁呢啲有蓋嘅，出面落雨都唔怕啦。咁俾少少錢啦，啱唔啱啊？嗱，好多位咧，如果唔係私人嘅咧，佢有幾百個位嘅，我聽講嗱。呢啲叉電位咧就可以基本上啊泊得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你睇到啦，基本上都係嘛，亦都可以轉入去呢位嘅。我俾大家睇下轉入呢位先。啊，好多位。其實已經全部配備咧叉電位嘅，係啦，咁啊再兜個圈啦，好嘛？咁啊暢遊下呢邊啦。更多層數，嗱呢度有兩個位可以俾你泊嘅，咁啊唔好過線啦，係啦 ，OK。嗱呢度話好急啊！呢個彎，哇！呢個彎咧手臂彎啊，哇！呢個真係手臂彎啦 ，OK， 哇！好似玩碰車咁啊 ，OK， 過咗先。我踩咗啲渠，哇！停車場好新啊 ，OK， 睇下先，前邊就左右09位都可以俾你泊嘅，我睇下先啊，兩邊都出得嘅，我睇下先啊，去第二層睇下好冇？我哋玩下啦，咁啊，反正入咗嚟啦，啱唔啱啊？好，慢啲，暢遊下呢一度，啊，都窄地嘅呢度啊，過咗線啊呢邊，睇下第二層。可唔可以拍第二層先啊 ？OK， 咁啊出嚟，轉右 ，OK， 出翻去第二層啊！去第二層睇下先。呢度第二層啊 ，OK， 好呢邊，哦呢度就原來近住呢個 lift 口噶啦。唔知幾錢一個鐘咧，試下啦。我話呢度都有個位，唔係話呢個咩位嚟㗎？哦，呢個電單車位嚟㗎係嘛？哇，好多位都泊得嘅。好，我繼續兜下先。第二層點去咧？係咪啊？得一層㗎咋係嘛？呢度等一陣啊，好似得一層啫噃，睇個勢。兜下圈先，呢度咧繳費處呢間八達通咧，應該呢度好咯。呢度溝翻，呢度得一層嘅咋？問下師傅先。早晨，唔該。我想問下呢度係咪得一層嘅停車場？係啊，我哋呢度得一層。冇第二層㗎啦？冇㗎啦。我就係呢度個車位嘅啫。係啊。
哦，OK，我以為有2層嘅添，呢度得一層。好嘅，得一層啊。OK，好啊，唔該。我哋另外嗰個 side 都係得一層。另外都係嗰個都係一層。係啊。咁我想問下，其他位都拍得係咪？嗰啲電位都拍得啊？拍得，當然拍得啦。即係冇話分係咪？即係而家插電位全部都有㗎係嘛？全部都有。哦，即係我可以求其。少部分啊未有。個商場而家未開㗎係嘛？開咗㗎啦。哦，得啦，唔該。哦，好啊，唔該晒。呢度又可以咁樣，咁鬼多嘅呢度，哇！兜個圈先啦，咁啊兜個圈先啦，咁啊又亦都兜個圈先。出口喺呢一邊，睇住呢段。真係好難呢度 ，OK， 都好多車位喎呢度原來。點解呢邊佢又俾我入得嘅 ？OK， 呢度啦。好，呢度啦。好 ，PC168。OK。哦，OK，得啦，咁嗱嘢就拍完啦，咁入咗嚟呢個停車場啦，等一陣啊，咁我拍過先。呢度咧佢有個全部都叉電位嚟嘅，有200幾個叉停車位嘅，咁有32A 嘅叉電啦，咁有埋個插座俾你嘅，咁個車位都有噶啦，咁有埋介紹埋點樣啦，點樣整啦，咁有冇車泊嘅咁早，咁夜晚就特價咯。姐姐頭先同我講，security 同我講，咁我嚟泊下呢度咧就試下車啫，咁就泊下位啫，你練下泊位都可以嘅，不過你唔好撞到人啲嘢就麻煩啦。咁泊咗個位咧 PC168，咁係咯，架車就喺呢度啦，咁可以上去行下嘅。個商場就6點幾就開咗噶啦，咁唔知咁早應該都未有人啦，係嘛？咁諗住揾個廁所，咁都幾靚嘅。好，我泊咗車。呢邊零售館啟德零售館超市喺呢邊。好，咁我哋行下先啦。喺呢邊行過去喎。係咪出翻商場嘅咧？呢邊係呢邊啊？好啦，停車場、零售館、超市喺呢一邊啊，體藝館喺呢邊，可能都唔知入唔入到去咧。去廁所都可以去下廁所啊嘛，好靚啊！呢度睇下嗱 ，OK， 不准駛入。零售館。有廁所呢度有啦，零售館有廁所，咁特別通告呢入邊暫停喎，咁我睇一睇先冇開喎，冇開零售館喎，呢度冇開喎，咁唔得咯，咁行唔到咯，咁要繼續去。
零售館搭 lift，睇下開唔開先。大家記住點樣行翻落嚟，得一層嘅停車場。呢度應該呢度入不到啦啩，上翻去都得。上去個廁所啫呢度。保齡球3樓，咁啊睇下保齡球室。啟德道、禮賓道，好，我試一試先。3啦，上保齡球啦，3保齡球，好，上保齡球，好嘅。咁早啊，6、7點啊，去完廁所就走噶啦。咁啊，拍下呢個位啊，位置啫，睇下咩情況。睇下夜晚好多人食飯嘅喎呢度，夜晚拍，夜晚就10零蚊個鐘啫，咁啊100零蚊個嘢啊，都抵嘅。睇下先，好，好，臨時秘咦點樣出翻去咧？呢度喺呢度出3樓。推呢度出，私人地方，推呢度出翻去。呢度又唔係喎，呢度又出唔到去喎呢度。點樣出翻去啊？呢度零售館呢邊。零售館喺呢度。呢度零售館。呢度未開，我想去廁所，你去廁所先。記住呢度啦，落翻去地下。廁所呢度，你去廁所先。咁啊，晨咁早啊 ，OK，呢度就可以出翻去咯。嗱，呢度有嘢食嘅零售館，但係早喎，麵堂。呢度藍嘅，藍喺呢邊。好，保齡球場喺呢度。好，試下先。好，嚟到呢度啦，拍到位都夠神怪呢個位，佢俾人行到過去嘅喎呢度。哇，呢度行到過去㗎啦。哇，呢度都起到咁窄嘅。好，我繼續行啊。好，保齡球場嘅下邊，好，咁啊，落去啦，保齡球場喺度，咁啊應該喺呢度，保齡球場 ，OK， 好，嗱。保齡球場而家喺呢度，差唔多7點幾啦，係嘛？好似都保齡球場佢講噏喺上邊嘅保齡球場，唔好理咯，係咯，上返啦，我都趕時間啊，唔得閒，第日先嚟個先睇啦 ，OK， 睇下。幾百個停車位，我一攞車，好，搞掂。
啦，開車啦。OK 啦 ，OK。咁啊，着翻個車先。哦，拍緊嘢未？好似冇拍緊喎。嗱，做一部機。OK。好啦，出車。習慣係開翻個鏡先啦。體恤零售館呢度係咩？啊，出路喺呢邊啊！出路喺出路呢邊，出路呢邊。好，出路呢邊，出路。好，出路。而家出路啊！睇下先。出路，我而家出路出緊啦 ，OK。只準出路 ，OK。好啦，嚟到出路啦。睇下幾多錢先 ，OK。好 ，OK。咁啊，拍一拍格先嚇，咁啊，睇下幾多錢先。哦，折12蚊啫，扣咗我12蚊 ，OK。等一陣啊，出翻嚟先，係啦。出嚟先嚇，好，轉翻好嘅，轉翻啦，好，12蚊啦，咁啊早上12蚊啊 ，OK 啊，俾佢啦 ，OK，OK，咁啊差唔多拍滿啦，直出條路，直出啊，條路直出，佢叫你直出啊。阿霆鋒演唱會啊嚇，咁我哋。睇完就快走嚟，睇完阿霆鋒演唱會就快走啊！啊，呢度都幾靚啊！呢度啊 ，OK。呢度要打咗燈啊，出咗，睇下冇右邊有冇車，前邊有冇人？哇！着晒唔俾停車喎，呢度大佬，警告喎，呢度咩料啊？我想去翻九龍灣喎，得唔得啊？九龍灣係啦，九龍灣直行。九龍灣中石化。
快。呢條黃轉右。